到 Spontaneity， 我係 Ralpha。咁我今次想介紹嘅書呢，就係澳洲嘅書，就係叫做《澳洲談覺察》。呢個係我有一年送俾自己嘅生日禮物嚟嘅。咁喺第117頁，咁佢就話啦：觀照永遠是在當下的，它絕不會是過去，而思考總是來自過去。咁佢都有再解釋多少少啦。佢話：你的詮釋即是一種思考，思考指的是將過去帶到眼前的真實裏。那就是為什麼思考絕對無法引領你朝向真理，因為真理是純淨無瑕的，你必須在它的純淨無瑕中與它相會。一旦你的過去介入，你便破壞了真理，那時真理就變成是你的詮釋，而不是你對真相的了解。你已經擾亂了真理，使它不再純粹。咁呢度呢，其實就講緊呢個當下嘅重要性啦。因為你只能夠喺當下裏面純粹嘅臨在存在，你先至可以切切實實就係用你嘅存在去體會到真實、真相、真理係啲乜。基本上喺呢個情況下，你已經係合一咗，你已經係同真理合一咗，你就係真理，真理就係你咁樣咯。咁呢個當然澳洲係講得非常之徹底、根本、絕對啦。咁呢個基本上都可以話係一個覺悟、覺醒嘅一個體悟嚟嘅。咁即係的確，你如果持續收集身心靈呢，其實可以有啲 moments 就係突然覺醒嘅一瞬間，你係真係會有一啲瞬間可以感受到呢種嘅存在嘅經歷嘅。係啦，咁我都有試過幾次啦，咁我一陣都可以再分享下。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持續喺呢一個狀態，呢個意識嘅狀態下，其實你已經醒到咗，你已經覺悟咗，係啦。咁所以即係佢呢度係真係講緊一個好終極嘅嗰個覺醒啦。咁但係我哋就算日常生活裏面，我哋而家都仲係凡人噶啦，係收集緊朝向聖道嘅方向進發嘅凡人啦。咁但係我哋都仍然係可以透過不斷去修行咧，可以達到呢一個嘅境界，呢一個嘅狀態嘅。咁佢呢度講嘅重點就係，我哋如果想真係從呢個觀照嘅狀態裏面，然後真係感受到真理係啲乜呢？咁首先呢，呢個當下裏面呢，我哋係要好覺知到底我哋嘅頭腦發生緊咩事。因為佢話你詮釋已經係個思考啦。咁其實思考已經代表你係處於過去，你唔係喺當下，你自然都唔會感受到到底當下嘅嗰個唯一嘅真理個真相係啲乜嘢。咁所以首先嚟睇下，你要覺知到，咦，你個頭腦係咪有一啲批判性嘅思考呢？純粹覺察佢啫，你唔係要批判佢話，哎呀，我又諗咗嘢啦，哎呀，我又唔喺當下啦。純粹你係見到佢，覺察佢，知道 OK， 而家我頭腦有呢啲想法喺度，有呢啲批判喺度，知道就 OK 啦。咁呢個係第一步啦。咁因為當你帶住思考去經歷現在嘅時候呢，其實你係代表你係有一個濾鏡啊，即係你唔係真係喺當下，你只不過係透過一啲因為以前嘅經驗啊，或者人哋教你嘅嘢啊，而所得出嚟嘅一啲咁樣嘅 judgments， 一啲思考，呢啲濾鏡去睇而家嘅嘢，咁變咗其實已經隔咗層，就唔係真實現在當下嘅存在咯。咁可能你會留意到就係，咦，點解思考總是來自過去啊？可能我有時係諗緊將來嘅嘢，例如啊，我嚟緊可能有嘢要交啊，有啲 deadline 啊，或者可能 plan 緊旅行啊，定點樣啊？的確，我哋嘅腦呢，我哋思考呢，通常都係兩邊揈嘅啫，一係就諗緊過去嘅，一係諗緊將來嘅嘢。但係其實我哋就算諗將來嘅嘢嘅時候，我哋都係基於我哋過去嘅經歷、我哋嘅經驗、學到嘅嘢去 plan 我哋將來嘅嘢，即係過去咁發生，所以我哋預期應該將來都咁發生嘅。即係可能你 plan 去旅行，OK， 你過去學到，哦，原來係要咁樣 plan 嘅，
係要考慮啲乜嘢嘅，或者去邊度嘅啊，可能見到人哋介紹呢啲啊，你有咩注意啊？你就呢啲過去學到嘅嘢，或者你自己經驗，然後就我哋 plan 將來嘅嘢。所以其實你嗰啲思考都係來自過去嘅，係啦。咁所以呢，喺當下觀照嘅情況下呢，你任何對於而家你感受到嘅嘢嘅所有詮釋、批判、理解，其實都已經係帶咗個濾鏡去睇，咁就已經唔係真係觀照啦。因為觀照嘅意思係你純粹係純粹係臨在啫。例如一朵花，如果你諗呢朵花，好靚喎，哇佢花瓣係黃色噶，我好中意黃色啊，或者覺得佢好香喎，又或者可能我唔係好中意呢朵花等等呢啲呢，其實已經係變咗你同花之間已經多咗個濾鏡喺度。而臨在就係你純粹係喺當下，而花都一樣，佢純粹都係喺呢度啫，佢冇特登要吸引你注意，佢冇特登要散發一啲嘢去同你講啲乜嘢啊，同你去要做一個介入啊咁樣。但係正正係因為你哋都在，你哋冇特登要去做一啲咩介入，咁所以你哋都可以真實地、如實地去臨在同埋觀照到你哋嘅存在咁樣咯。好似好抽象，冇錯。咁所以奧修其實佢係有講要點樣做嘅，但係有一樣好矛盾、好 paradoxical 嘅嘢，就係當你想學一啲技巧去臨在，點樣去觀照，點樣去覺察嘅時候，呢一啲嘅技巧其實都已經成為你頭腦裡面嘅一個知識，你學到嘅嘢，佢已經係變咗個思想。咁所以呢個重點係 OK， 你知道咁樣做，但係當你做嘅時候呢，你就要將呢個 doing 變咗做個 being， 即係你就唔好淨係諗住我呢步要點做啊，我要跟住啊，數住睇下係咪真係做啱先。係啦，當你知道點樣做嘅時候，你進行緊嘅時候，就真係全然地去覺察自己嘅狀態係點樣，而唔再執着你要好揸實嗰啲步驟。因為好矛盾地咧，其實身心靈嗰個成長咧，最終我哋唔係學啊，我哋係 unlearn 啊，喺我哋嘅人生裏面學咗太多嘢，應該點做啊，要點樣做啊，嗰啲好同唔好啊，嗰啲應該唔應該，其實呢啲都係頭腦嘅雜訊嚟嘅。咁所以其實身心靈嘅修行最終其實係 unlearn 晒所有嘅嘢，回歸到最純粹嘅狀態同存在咯。咁我哋有啲咩可以做呢？咁我哋都係要用一個身體去修行啦。咁其實奧修去介紹咗個方法就係叫做即係保持沉默啊，就唔好用語言，因為佢覺得語言呢係一個已經係非常之唔係一個覺察或者靈性嘅一樣嘢嚟噶啦。因為你嘅語言其實就係表達你嘅思想啊，你一切內在嘅經歷啊，但係透過語言之後，第一就係語言好有限啦，第二就係語言已經破壞咗嗰個狀態嘅純粹。咁所以可以試下，例如食飯嘅時候，你就真係純粹去食飯，去感受下你食緊嘅嗰啲嘢啊，你身體係發生緊咩事，有咩感受啊，咁樣就唔好講嘢，禁語係啦。咁就係啦，可以由呢一個開始試下先咯。咁慢慢你會習慣咗嗰個就係臨在一個覺察嘅狀態，其實都係一個靜心狀態嚟嘅。然後你就可以越嚟越 feel 到底所謂嘅在係咩一回事咯，乜嘢係 being 而唔係 doing 咯，好似好簡單咁樣，係啦，但係咧係可以有好多好深嘅感受嘅，同埋係真係要持續去做咯。就算每一日可能只係5分鐘都好，然後慢慢可能加多啲15分鐘又好，甚至唔一定要食飯嘅，沖涼都得嘅。我自己就好中意沖涼做靜心嘅，即係可能 feel 下啲水啊，feel 下自己身體嘅感覺啊，可能係皮膚嘅感覺啊，即係觀賞下啲水打落嚟嘅感覺咁樣咯。同埋係啦，唔講嘢，純感受喺當下咁樣。
係啦，咁係啦，我都有幾刻試過嘅。頭先講過，我有幾刻係都試過呢一種純粹在嘅感覺啦。其實我會形容係真係 nothingness 嚟㗎，因為即係雖然係一個觀照狀態，但係其實你都會知道，你會感覺到嘅係，其實連觀照者都唔喺度，純粹係在咯，係冇觀照者，都冇被觀照嘅嘢。真係 nothingness 咯，呢個就係純粹嘅在 presence 咁樣咯。咁我都有試過係喺一個澳洲嘅靜心裏面有感受過呢一樣嘢，係好神奇嘅。的確就好似頭先講，語言真係表達唔到。係啦，正如我頭先可能嘗試形容咗，係連觀照者、被觀照嘅都唔喺度嘅，只有存在，係 nothingness 咯。係啦，其實咁樣講完可能都唔明，所以真係要去親身經歷。咁就係啦，咁所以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先啦。咁我都好歡迎，如果你可能一路聽嘅時候，你有咩嘅想法啊、感受啊，或者你可能都有一啲嘅深刻嘅經歷，我都歡迎你可以留言俾我嘅。咁今次我同樣地都抽咗一張牌啦，咁可以喺呢個課題上面俾到啲指引我哋嘅。咁呢張牌嘅意思呢，就係我哋其實靈性嘅旅程呢，最終係講緊向內探索，而唔係我要向外學乜學乜學乜，而係我向內探索，最終回歸翻我係邊個，回歸翻我嘅真理、我嘅真相、我嘅存在。同埋喺呢個過程裏面，你越向內探索嘅時候呢，反而你會更加知道你喺呢一個物質實相嘅世界裏面，你個路係乜嘢。即係因為靈性嘅道路，你唔係話你一定要學塔羅、學能量，定係阿卡西、乜乜咁樣，即係唔係一定你要呢啲咁樣嘅身心靈工具先至代表你行嘅呢條路嘅。因為其實靈性嘅嘢係日常生活所有嘢都喺度，例如頭先你食個飯，你沖個涼，你呼吸，你行路，其實都係可以靈性嘅收集你。有啲人可能呢一生 OK，佢可能真係身心靈嘅事業。但係都有好多人唔係，可能有啲人佢係要做畫家，可能有啲人佢真係就係去嘗試去做一個父母嘅角色等等，係冇指定嘅。咁呢一樣嘢你係真係要往內探索，問翻內心，到底你呢一生係經歷體驗啲乜嘢呢？你會透過啲乜嘢去達到你個靈魂嘅成長呢？咁樣咯。咁就係例如頭先有講過嘅方法啦。咁初時其實好多時可能你都會留意到，就係個腦好多嘢諗嘅，即係可能你諗緊我做得啱唔啱㗎，係唔係㗎？咦，我又諗緊其他嘢啦喎，哎呀，我又唔專心咯喎，我又唔喺當下咯喎，係好正常嘅。畢竟我哋其實咁多年培訓呢，都係就係培訓個腦要諗嘢、要思考、要批判。咁所以係即係你初頭留意到自己個腦好多呢啲思想係好正常，係唔需要批判或者唔需要計較你諗咗幾多咁樣嘅，反而就係透過你純粹覺察，咁慢慢地你會開始留意到，咦，好似多咗啲空位喎，好似冇咁多呢啲雜亂嘅思想，然後喺呢啲空位裏面會有一啲唔係頭腦嘅信息出嚟啦。咁呢就係來自心嘅直覺嘅信息咯。咁呢啲信息正正就係指引你靈性嘅道路個方向係點樣，要行去邊，要做啲咩決定咁樣。咁所以個過程其實真係純粹就係再去覺察咯，然後其他嘢會自然咁發生嘅。咁係啦，其實心嘅信息一直都喺度嘅。佢一直不斷都係同你溝通緊嘅，你嘅靈魂一路都係俾緊指引你，只不過係因為真係我哋咁多年用慣咗個腦啊，同埋我哋都其實真係唔係好珍惜即係直覺呢一樣嘢啦，咁所以先至會我哋壓低咗直覺，然後即係直覺就好似好底嗰層啦，好根本嗰層，然後就上面就鋪咗好厚好多嘅一啲頭腦嘅思想咁啊，咁淹沒咗心嘅信息，但係佢哋一直都喺度咯。所以你透過做靜心向內覺察，咁慢慢嗰啲心嘅信息就會浮翻上嚟咯。係啦，咁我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嘅分享嘅話，你想聽多啲嘅話，咁歡迎你 subscribe 啦，仲有可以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個 channel 啦。
如果你有咩想法嘅話，都可以留言俾我㗎。咁我都有 Instagram 同埋 Threads 嘅，咁我都同樣係會分享身心靈嘅資訊啦。咁同埋我係有身心靈嘅服務，都會 keep 住去更新咁樣嘅。咁所以你都可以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同埋 Threads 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